你難過，咪同啲錢鬥氣。你哋唔知㗎啦，榕園嗰個黃二少咧，正一衰人嚟嘅，邊個都可以接，呢個唔可以接。咁點解啊？點解？佢係榕園嘅首富啊，指住自己有錢，除咗好事唔做，乜事都做。仲特別中意我哋戲班嗰啲靚花旦啊！一旦出去，你揸都冇得剩㗎啦！有冇咁誇張？你信我呢次啦！你去親肯定就冇你嗰個答應。乜講呢啲嚇？我頭先入嚟，好似見你哋有嗌交啊，又成。嗱，唔緊要，話題哥，今晚咧有人請客，有咩唔啱，我哋嗒兩杯講咗掂。邊個請啊？商會嘅陳主席。記得點讚關注我啦，麼麼噠！